仲有阿姨賣海鮮，琴晚食咗蠔唔使啦嘛，有蟹喎，啲蟹都幾靚。啲蟹點賣嘅？45一斤給你，啊45給你，有黃蟹。識喐，哇好多選擇喎，又有蟹買咗啦，螺又買咗啦，55，哦大隻喎，牛大這麼大個，哇炒絲瓜，蒜蓉炒絲瓜到養殖定係咩㗎啦？呢個肯定係養殖㗎啦係嘛？你咪話有青桃㗎啦佢，養殖都可以有青桃嘅啫係嘛？佢仲有加啲蒜蓉咁樣，嗯，即係人哋一睇你隻蟹就知道點樣整。多頭嗰度係少咗個頭啫，咁啊離開湛江啦，正式離開湛江，往廣州方向啦我哋去。湛江一望無際大平原，係廣東省入邊最大嘅平原城市啊！即係平原面積係最大嘅，佢係冇山嘅，一望無際都冇任何一座山。真係誇張。所以嚟都冇山東。係啊，所以嚟咧，你開車係比較方便啊。佢直好直啊，呢啲路。汕湛高速啊，汕頭到湛江啊。咁啊，行10零公里就轉翻嗰條沈海啊。嗱，一啲即係港車北上，即係佢哋都係啊，右軚車真係香港車啦，咁就都幾識玩啊，一樣去到湛江啊。係啊，其實如果可以嘅，不過就去埋廣西都幾正啊，即係有時間嘅就。哦，佢粵意車牌可以㗎。係啊，你可以一路往西行去埋廣西，有啲甚至去埋越南先。粵意車得唔得？好似又唔得。大概仲有1個鐘頭，就去到沙扒灣。而家係中午嘅12點啊，咁啊去到可能1點鐘，食中午飯啦。我哋今次都見到都幾多香港車一路話開到湛江，佢哋都。尋日食海鮮嗰個老闆娘都話，好多香港啊澳門過去食啊，即係第一餐啊嗰個晚黑話160蚊個海鮮煲㗎嘛。都係電白嘅，係屬於又未到陽西，到未啊？差唔多。啊！呢種天氣真係好靚，佢係嗰種咧20幾度，又冇30度，有太陽，但係又唔算曬，咁又有藍天白雲嗰種，就係琴日差啲。啊！真係好正。啲今日係啦，尋日就熱少少30度，今日係26度嘅氣溫，22到26度，有太陽最舒服呢種天。我仲有半個鐘頭到去到食飯。係啦，咁啊話啱啊！呢種天去旅遊最啱。係，一去到去食飯。係啊，反為國慶去嗰幾日唔得。唔得啊！熱啊，好熱啊！又第一熱，第二颱風，最差係颱風。上邊係高鐵啦，準備到陽江啦。差唔多。我哋就喺陽江停留，中途嗰個茂名我哋去過啦。如果你話去海邊啊嗰啲，你唔去我哋今次呢個地方，嗰個叫沙扒灣，你可以去嗰個海陵島嘅，都幾好玩嘅呢兩個地方。不過我哋又中意去沙扒灣多啲，每年都會去。啊，小漁村嗰種感覺好悠閒嘅佢。而且咧，佢嗰啲景點又比較集中，揸車又得，電雞又得，行路又得，就係嗰種感覺啦。咁啊，你又唔需要話海陵島啊分散啲啊啲景點，就一定要揸車，或者打車咯，好方便嘅都，兩個地方都好方便。
收費站新開嘅呢度叫，係屬於廣東嘅陽西啊，陽西縣啊。69蚊啦，由湛江嚟到呢度，開咗200公里69蚊，哇算平喎。係啊，因為行咗一段高速啊，比較平。行咗一段高速，行咗一段國道。係啦，行咗一段國道。陽西味道啊，又另外一個海邊城市啊，小鎮啊，即係基本上如果往西行咧，其實都可以喺呢個地方停一停。富力灣、碧桂園、月亮灣，咁啊仲有18公里啊！佢最衰咧就係離高速有啲遠。係，如果你唔揸車就麻煩啲咯。係啦，咁如果喺廣州啊好方便啊，日日都有團過嚟嘅，100蚊啊嚟到噶啦，做咗10幾年啦，廣州大把旅行團過嚟，每日都有。咁啊你報一個團，咁啊108蚊，咁啊包埋住，包埋車費噶啦，就嚟到噶啦。呢啲天啊，無論閘坡啊或者沙扒灣都好靚。哇！如果你話國慶嚟啊，真係揾笨啊，走都走唔到啊！國慶佢哋閘坡嗰度啊，哇！啲颱風啊，嗰啲海水都漫晒上嚟啊。係啦，11月嘅1號啊，而家係廣東仲係啊，好靚嘅天。可以着短袖。係啊，着短袖，超靚嘅天氣。又有太陽，有太陽好緊要，冇太陽啊，人都抑鬱啦。呢啲就係廣東嘅公路旅遊。呢啲係省道。係啊，省道。省道呢啲唔係國道。呢度算好啦，冇咁多貨車，有啲有貨車嘅。其實係村同村之間嘅路嚟。限速80，都越 A 越 Y 嗰啲過嚟，都係玩嘅過嚟玩嘅。咁啊，香港車唔知識唔識得嚟呢度啦。如果你哋係港車北上，就可以試下過下嚟呢邊，幾過癮㗎！即係一個3A 嘅旅遊區，其實係啲漁村小鎮嚟嘅，係即係好悠閒嘅嗰種漁村小鎮。即係佢就唔係高速直達嘅，就起碼攞高速就有20公里㗎。係啦，18公里呢啲路咁樣咯，先至正式到達嗰個海邊嘅小城鎮。又隱世啲啦。係啊，隱世啲啊，即係冇開發得咁咩咯。係。如果唔係你好似譬如惠州咁樣，佢就話喺隔離就係深圳，咁就好商業㗎啦。好以為去咗湛江啦。哇！都係好東嘅喎。係啊，呢度就係沙扒灣，一個小漁村嚟㗎。好靚啊！呢度就沙扒灣啦，但係我哋就係要嚟呢度啦。呢度係我哋比較中意過嚟嘅地方。即係都係嗰句啦，如果你係節假日嚟啊，呢度已經開始塞車。塞到落高速咁，你真係冇癮啊！咁如果你平日嚟，咁你就好似人哋都係粵 A 嘅。咁就真係舒服好多嘅，嗱又有月 J 嘅，咁啊都係嚟玩嘅啦。呢度嘅車牌係 Q 粵 Q 啊，本地車牌係粵 Q 啊，大部分都粵 A 過嚟嘅。廣州人真係好中意過嚟呢邊。咁你又可以住呢啲公寓式嘅酒店，佢好平嘅咋，佢呢啲啊住喺係啊100零蚊嘅咋。咁啊你11梗係唔得啦，即係11嘅就而家嚟就有性價比啊！保持直行，注意右邊嚟車。遊客係啊，集散中心客運站。客運站啊！
一個小漁村嗰種感覺嘅。市場停車。注意右邊車道變窄。終於嚟到沙扒灣啦嚇，我哋都係會叫翻呢個名啦，或者有人會叫沙扒鎮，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我哋先去市場行下先，就喺前邊嘅啫。今日係一個星期六嚟，應該都幾旺吧。而家已經係12點咯喎，1點啊更正啊嚇。咁啊就買啲海鮮簡簡單單食下咁就算啦。其實入去鋪頭食都得嘅，我哋慣咗咁食咁冇辦法咯。嗱冇錯啊，呢度咪就係市場咯。係啊，停得遠咗啊，可以停過嚟呢度得買咗再講啦，或者買咗點好菜，我再駛翻架車過嚟都得。咁同埋咧，仲有上邊都有得停嘅，不過就我哋之前停過一次喺呢個上邊市場，好鬼惡搞啊！咁但係上邊你有充電喎，咪點都好啦，好窄嘅唔好啊！我哋前邊買海鮮，仲有阿姨賣海鮮，琴晚食咗蠔唔使啦嘛，有蟹喎，啲蟹都幾靚。啲蟹點賣嘅？四十五一斤給你啊！啊45給你啊，有黃係。識喐嘅。哦，45蚊、50蚊、60蚊我啦，個公仔幫我買去60蚊斤喎。我想幫我買幾斤，你企埋60蚊，我45幾實。加乜加落交數你睇咯。一撳就知嘅啦。馬成哥冇10個包，爆包落嚟，撳落，阿水喺咁呢個都硬咯。65蚊一斤。到咯，55啊。45啊。一隻夠你兩隻夠啦，兩個人食。係啊，我哋2個人食啫，阿姨。阿公仔買60蚊斤或加死喎。嗰度幾多啊？嗰就咪70幾。 70蚊，好嘛？接落嚟，我哋係入去室內嗰度行啊嚇。咩啊？嗰度呢度又啱咩？哦，嗰啲有誒魚蛋啊，馬膠麵乜都有㗎，你加個味仲有啲冇擺糕，好食㗎。有蝦膠咪邊度整㗎？你自己整㗎，自己整㗎？係好靚㗎。佢本地有加工廠噶嘛，佢哋自己整賣嘅都整幾多。我自己整，哦，抽真空。呢啲幾錢啊？嗰啲10幾蚊重10幾蚊。呢啲係我哋自己，你影嗰圖片。呢啲係幾錢啊？墨魚。啲佢呢度賣28俾你睇法價。哦， 28啊？唔貴。你攞好飲，呢啲貴嘅都定下，呢隻就9成，呢隻7成，呢隻3成，15、20。哦，即係佢裏邊有即係分。成數唔同。係墨魚嘅含量冇。墨魚嘅含量唔係咗幾多同墨。魚？哦，呢隻係20幾。嗰啲批發價，佢呢度賣咪28，我俾你25蚊批發。 25蚊。加個微信啊！哦嗱呢個我哋嗰度有㗎。我哋買咗嘢。我哋有雙金入股啊！啊，唔知係我哋晏咗嚟啊，有陣時係冇以往咁旺啊嚇，咁啊係1點㗎啦嚇，唔算多人喎嚇，可能個個都食飽飽啦嚇。哇！嗰啲蟹百3蚊，哦，一大兜。食唔晒？到時佢又好多啊！蝦佬啊，整30。識喐㗎係嘛？識喐。試下咯，可以㗎。白灼啊嘛。白灼最好食咯，蘸辣椒醬搭雞啦。呢隻45，呢隻30。嗱呢隻45，呢隻就30。細嘅要多啲試下啦。細啦。好啦好啦好啦，老細。1斤啊，1斤。係啊。嗱1號啊，今日不食啦嚇，因為琴日先食過。哦好，36蚊。我哋已經買齊嘅啦，不過都嚟到怎唔能夠入嚟行下咧？呢個市場都幾熱鬧，哇！好多選擇喎，又有蟹，蟹買咗啦，螺又買咗啦，55。哦，大隻喎。牛大這麼大個。哇！咁大隻，識喐嘅。識喐個喎。哇！呢 A 隻梭子蟹又係。好似係。梭子蟹幾隻？都係一樣價。啊，總呢個缸咧咁嘅價錢。哦，呢個都係。下一餐先食。下一餐先啦，買咗啦。我買到嗰隻青蟹啊。青蟹。青蟹冇咩。水啊嘛。哦，冇咁肥嘅。我就話喂水啦。食花蟹，俾咗錢啦，冇計啦。第餐啦，係。啊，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啊小青龍又有。呢隻就本地蟹。呢隻本地蟹，係上次好食過嗬。湛江就貴啦，啱先。我哋嗰個島嗰度嗰啲啦。係啊，
仲有呢啲細嘅花蟹仔，呢啲都唔係貴。你睇佢條水草唔係好大嘅，係咪？可以嘅。係今晚。嗱呢邊啊唔會亂開價，點解我哋啲廣州人咁中意嚟沙扒灣嘅？點解35蚊花蟹喎？哇！仲有啲本地魚賣添。呢啲係泥鯭定係乜嘢？唔識哦，泥鯭嗰度。呢啲咪釣㗎？哇！呢隻海魚哇，咁樣嘅喎。海魚嚟㗎喎。海魚啊！哦，你釣完好似放喺魚缸養嗰種。係咯。我哋唔識嘅。呢啲未食過。呢啲未食過，今晚就可以試下。試下啦。仔。你喜歡喺外邊嗰啲買又得，入嚟市場裏邊買又得，咁啊價錢咧就好公道嘅，又有稱。呢啲係海蝦嚟嘅。鱔嚟啊？花鱔啊！嗱，一條定咩啊？一斤哦。1斤。仲有好多蟹啊，螺啊，咩都齊晒，勁。要不要10塊錢一斤？咩魚啊？呢個什麼魚啊？三文，我們沙扒叫它三文。三文魚啊？係攞嚟點食啊？清蒸咯。煲豉油，可以煮酸菜，我哋沙扒煲豉油煮酸哇，菜，係好沙扒。煮嗰個豆瓣醬，或者煮豆豉，我哋沙扒叫豆豉。哦。搞那個生抽，醬油那個。係啊，養殖定咩㗎？唔係天然嘅。天然㗎？我係自己下嗱，呢個蟹係活嘅，自己可以作嘅。嗱，呢麻雀雞好少睇到呢度嘅。嗰啲啊咩嘢啊？石頭魚啊？係，都係屬於係食頭一種。哦。咁啊，海鮮加工餐廳有好多啊，對面又有一間啦嚇，好方便嘅呢度就，亦都唔係貴嘅。呢啲係當地嗰啲蟹，上次食過一次，又唔貴，20幾蚊，抵唔抵食？個老婆已經後悔一早買咗咁多，冇得咁講嘅，食多啲就唔後悔嘅啦。你有幾餐喺度食？係幾餐嘅。係啊，蒜蓉蒸。白切啊，再幾個爽瓜先至已經買好晒所有嘢啦。咁啊，今一次嘅粵西之旅可以稱之為一個叫淡季之旅啊，即係遠離咗嗰啲最多人嘅時候嚇。咁啊，國慶節啦，或者放暑假嗰陣係最多人啦，包括呢度都係。你話冇人氣又未至於，但係你話多人到真係路都行唔到咧。如果放暑假嗰陣係要嘅，如果你仲喺個星期六日嚟啊，更加之不得了添。但係最誇張就係國慶啦，或者5·1啦嚇，呢個5·1都多人嘅。國慶啊！咁啊講下我哋啱先買咗嗰啲嘢先，我哋買咗2樣嘢。第一個咧就係個螺，咁個螺咧就係36蚊。咁個蟹咧就76蚊，至於蟹比較貴，食起身先知咧，睇見裏邊嗰台客人咧都唔差。咁然之後咧就加工費咧，蟹係30蚊，係用蒜蓉係嘛？蟹咪30蚊，蟹係15蚊。蟹15蚊，唔知總之咧加工費就30蚊，兩樣加埋嚇。然之後再叫多個嗰個湯，嗰個係絲瓜嚇，炒絲瓜係嘛？哦，咁同埋咧，今日嘅天氣真係幾好啊，好涼爽啊，坐喺度，唔需要冷氣，上邊有個風扇吹下咁就得㗎啦。如果大熱天時啊，冷氣唔夠唔得㗎。而家幾舒服，坐喺路邊都好，啲車來車往啊。小遺憾就外邊收緊路，冇乜嘢啫都。咁等陣我哋再講酒店啦，食完飯先。佢哋餐廳仲有其他咩選擇啊？乾煎馬鮫魚58。手打墨魚餅48，啲人多好啊！我哋要蒜蓉蒸絲瓜係嘛？好啊，呢個蒸水蛋啊咁都有喎。同埋咧先頭啊呢個湯啊，可能今晚會再試係嘛？雜魚豆腐湯38啫，馬鮫魚丸湯35嘅。咁啊，如果食菜啊，仲有呢啲咯，泥焗雞都有。但係海膽炒飯就貴啲啊，68蚊細份仲要係，咁都幾多嘢食啊！呢啲咁樣，呢個係咩嚟㗎？魷魚啊，我睇唔出啊。哦，醬爆魷魚湯，幾好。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咁啊呢個梗係快啦，白灼花螺，咁啊睇住佢喐嘅，細嘅呢一種係36蚊得啦。我哋諗住係咪？咁啊有2個辣椒豉油嘅蒜蓉咁咯，幾好啊！肚餓啦，其實都今朝係刻意食少啲嘅，唔想食咁飽嘅。
因為即係唔係話嗰啲唔好食嘅，咁你同呢啲比梗係食多啲呢啲嘅，俾啲牙籤我先。炒花螺，白灼係嘛？白灼花螺，白灼。可唔可以啊？可以。呢啲螺啊好爽，爽口，唔係嗰啲雪大隻狀。就45啊，呢個35。呢隻就35，咁啊呢度啊1斤。係。一整咁就出嚟嘅。我呢個炒絲瓜，蒜蓉炒絲瓜度，養殖定係咩㗎啦？呢個肯定係養殖㗎啦，係嘛？你咪話有青苔㗎啦佢。養殖都可以有青苔嘅啫，係嘛？老婆喺度研究緊係咪養殖啊？不過乜係呢度唔係養殖都唔出奇嘅。咁咪30蚊。係咪？好似鮮流湖裏邊嗰啲魚咁，每一條嘅樣都唔同嘅。係啊，嗰啲魚每條個樣。今晚要食嗰個啊！嗰啲啊本地嗰啲魚10蚊斤。原先我哋諗到今晚咧係去嗰啲夜市啊咁啊，諗下都係再嚟呢度食海過。鮮啦，呢個平過湛江㗎。平過。湛江加工費啱埋20幾啊。係啊，呢度10蚊10蚊。呢度就即係如果你係賣吉啊5蚊雞。咁啊睇下你炒啊，蒜蓉炒定係炒嗰啲。一般就湛江嗰邊就海產就靚啲，大隻啲嘅。大隻啲。即係佢有好多啲養殖嘅海產。咁啊，但係就好似嗰邊加工費幾貴。停車費都貴啦嗰邊。係，停車費又貴。我哋上次去湛江係，哇幾鬼貴停車。今次冇食沙蟲啊，不過都係咁嘅啫嚇，都係咁嘅啫。係啊。唔好話唔好食，但係又都食過啦嚇。你呢啲啊，一般加工就賺下啲菜啊、飯啊、茶啊咁樣。嗰個咧就唔賺錢嘅，加工賺呢啲嘅。係啊。咁但係都係20零蚊，咁樣嘅蒸法第一次見。佢落啲蒜蓉好似蒸生蠔咁蒸，都多肉嘅喎。好香。係啊，好香。這是自己買的，完點兒加工一下吧。講下閘坡呢度啊，慎防有觀眾唔知。嗱呢度咧陽江啊，屬於上次大家記唔記得？東北的。上次我哋去陽東嘅。哦，長春啊，哇！現在要來這裡好啊。對。氣候好啊，是廣東現在。你們是哪兒的？我們廣州。廣州。我們就比較近啊。哦，東北哦，現在下雪了吧？個螺好好。停到口好似花生咁啊。幾好個螺。細隻都可以喎。嗱，所以咧，我哋今次旅程咧一路上咧都講話好多外省嘅遊客旅客嘅候鳥啊過嚟呢度玩，氣候好啊嘛，係啊。啱先嗰個晉山西咯。山西。又見過甘肅嘅。甘肅啊，好似我哋右手邊呢位啱啱同我哋傾偈啊，叔叔，佢哋係邊度啊？東北啊。吉林啊，好似係。咁啊，佢哋話係去廣州睇下醫生，咁啊應該都唔係咩急病嘅，我估。咁然之後就再上海咯，幾寫意。哇！好餓啊今日真係。嗰個氣候比較靚，好鬼舒服啊，坐食餐飯。正唔正？但係一定要係氣候好嘅。係，唔好咁熱嘅時候。係啦，過咗夏天。係。又未到冬天。熱呀！冬天凍到吹到頭痛嗰陣又唔好啊，即係尤其啲近海嘅咧，好凍下嘅可以吹啲海風吹起身。風啊，凍起身好扭命。我哋試過有一次係唔知唔一定國慶嚟，嗰種帶住我個女仲好細。我記得有一隻啊，凍冰冰走咗去嗰個叫咩啊？開平啊，哇！凍鬼凍喎。係。海邊係嘛？都未冇邊度有去海邊啊？就係開平。試下呢個嚇靚唔靚先？哇！又落雨又凍嗰時，而家最好最舒服。哇！好食喎！好食啊！好食喎！佢落啲蒜蓉唔會。一個蟹啊，呢種青蟹咧，佢有啲嗰啲鮮味，有少少苦苦地咁嘅。海鮮係即係呢種啊，甜好過酒樓啊。係。酒樓一嚟酒友啊，你睇得嚟。一嚟就酒友，乜鮮味都俾你走過晒。哇！好鮮啊！呢個咁樣食法真係第一次啊！呢個蟹心唔食得嘅，仲有啲湯飲添。又唔係好鹹喎，下次可以叫其他老細咁煮，仲有
原先我以為呢個蟹啊個殼係好厚嘅，其實唔厚喎，一啲都唔厚添，可以講係。咁當然啦，佢有兩隻嘅，我而家講緊係我食緊呢隻細呢隻啫。不過我估嗰隻都唔會太厚，一厚就重噶嘛，係咪？你嗰個蓋嗱應該唔算好厚。佢仲有加啲蒜蓉咁樣。嗯。即係人哋啊一睇你隻蟹就知道點樣整。有個蓋，咁跟住撈，呢啲要炒翻出嚟。哇！全部都係蟹膏啊！正啊！呢兜嘢，唔同食法啊！真係。即係雖然嗰日咧就160幾，記唔記得嗰啲海鮮？但係咧就冇呢啲蟹食啊，冇花螺㗎，就都係啲大路海鮮為主，養食嘅多。呢個識食啊！睇嚟今次冇再過去北海都係一個明智嘅選擇啊！北海都係食海鮮㗎。係啦，冇錯啦，就係咁解啦。下次等埋個女先去啦。因為好多人食海鮮。明年夏天咯，明年夏天去廣西玩耐啲咯，辛苦啲一腳去廣西唔怕嘅。好辛苦。好嘛？我唔中意咁樣。明年先算啦，食麻湯。佢哋呢邊咧做法咧係中意咁樣連埋蟹鉗，可以一次過食晒，都可以，但係就唔算話爆肉嗰種啦嚇。最怕嗰啲蟹啊係咩狀態咧？就係殼就好重好厚，裏邊係水。咁呢一個咧裏邊又唔算爆膏，但係個殼咧又唔算話好厚，咁啊叫適中啦嚇，還可以。佢會脫殼噶嘛，脫殼咁樣換殼嘅時候未換殼之前好重殼噶嘛，呢個就介乎於換殼嗰個狀態不夠咯。咩？就算冇嗰個鉗咧都食到嘅其實，不過有就最好啦。哇！好好味。推薦各位嚟自香港或澳門啲觀眾啦，即係你哋都有靚海鮮食，唔係冇嚇。但係你話開住部車過到嚟，嗰種路上嗰種鬆弛感咧，莫講話香港嚇，我認為大灣區有某啲城市，好多城市都揾唔到。咁所以點解我哋廣州人會發掘到呢度平啊嘛？係咪先？又鬆弛，又唔會話好多人。漁村啊，即係冇話嗰個惠州嗰啲起晒高樓大廈嗰種啊。咁你話有冇高樓大廈呢度都有嚇，唔係冇，但係咧就好克制。冇啊！嗰邊啊，嗰魚產庭起晒高樓大廈，大商場，又係萬達飯。呢度咧最大嘅商場咧就係咧右邊呢嚿樓上啦，最大嘅購物中心嚇，咁咯。隻碗咁大隻，但係佢有少少似咩咧？就我哋去琴日咧喺湛江嗰度啊，好正嗰個縮細版嚇，差唔多係咁上下意思啦。就即係我哋嗰一區啊嚇，唔係整個湛江。哇！海鮮之類啊，呢個炒到出嚟。除咗早餐、餐餐都海鮮咯喎，今次嚟。我都話往西行好食啲啊！由嗰個門開始一路嗰啲開始好食。往東就反為啊，冇咁有感覺嘅。係呢邊有感覺啲，往西邊。啲殼都唔係好硬嘅。就算攞牙咬咧，隻牙都仲喺度。啲肉，OK呢部分啦，佢好滿意嚇。好新鮮啊！好新鮮，新鮮就頂㗎啦！你拎起佢都啲手腳腳齊嘅。實講啦，你如果啲蟹唔新鮮啊，阿拉斯加皇帝蟹都搞唔掂，即係嗰啲自助餐咧，好多時嗰啲凍嗰啲嘛。凍蟹啊，一啲鮮味會都冇用。即係嗰啲啊，咁啊，還不如食新鮮。時節啱嚟到咧，價錢唔貴又靚。仲要人少，係啦。如果唔係你周圍都揾唔到位，你難。10月底11月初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你係再遲啲又凍。仲要你可以坐戶外，好正啊！嗰度旅遊。
嗯，其實如果喺香港出發過到嚟呢個港珠澳大橋都，因為呢邊係西邊啊嘛，港珠澳大橋係往西行噶嘛，都唔係好耐嘅。好快咋你由港珠澳大橋去珠海旅遊團搭到去台山噶嘛？係啊，咁台山就下一個就陽江咁咁你或者你唔嚟陽西咪陽東咯，係咪先？陽江呢個城市係比較有趣嘅，佢所有物價都唔係好貴。你睇人哋啱先嗰個東北，東北大叔，廣州睇病啊嘛，咁啊睇病咁啊順便就過嚟呢邊行下咯，過嚟行，唔知係咪報團定咩嘢啦？我以為佢喺東北開車嘅。有啊，路上見到。啱先都咪係咯，睇見山西嘅，咁啊山西唔算東北啊。不過其實開起身都差唔多嘅。嚟講冇得以月為單位都唔好玩嚟嘅。你乜得嗰幾日啊？港島你睇下我哋上次去海南島，玩咩都冇味嘅，一味喺度開車。不過而家國內好多呢一種旅遊博主，即係佢一方面又就想擴闊自己嗰個眼界啊，睇多啲啊，開住部車，係一種生活方式。二來又賺少少錢咁啦，你話賺到盆滿也不可能㗎啦，唔似以前。唔係啊，我咪指博主啊，係候鳥啊。哦。退咗休啊。咁咪去海南島，唔去海南島咪去湛江咯。即係好似佢又喺湛江嗰邊房車、床車嗰啲。喺嗰度，佢唔知幾時繼續後邊嘅行程咯。佢覺得去嚟到湛江都凍啦，得5度啦咁樣。三亞咯。再三亞咯。佢啊，譬如佢嗰啲咧住一排咁啊，走去三亞㗎。其實幾好玩咁。明明食飽飽，最終俾餐廳咧係76蚊。咁啊加工嗰幾個海鮮係收30蚊啊嘛，嗰個係收25啊嘛，係嘛28啊嘛，算係咁啊，幾好，好滿意食得。嗰個蟹幾好真係，坐喺度食好舒服，啲又唔會有陽光，又有少少涼爽，又唔凍。就係爭個海景啦。我哋上去上邊超市行下係嘛？海景啊嗰度啊，去睇下咯。係生蠔啊，先頭攞我哋就喺前邊呢度買。冇湛江嗰種咧咁大嘅。蟹就喺前邊嗰個阿姨嗰度買嘅。仲有早茶添。都要6.8折喎呢度嚇，做到6.8折。係，上去睇下。可以去外海。梗係啦，咁難得又嚟到。或者咩話？內海啊。又見到啲村民嗰啲屋咯。係啊，即係呢度就冇嗰個惠州咁樣，哇咁咩嘢？即係保留一啲。即係再上去就係餐廳。飲早茶，諗住買水果，青桔仔啊，都好多喎。榴蓮又平喎，16蚊8。參加榴蓮。都裂開咗嘅，但唔多咯。藍榴蓮啊，但係就金枕頭咯，應該係啩。今次咧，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咧，要寄存啦。我哋喺大灣區生活咗咁多年，有冇10年8年未試過寄存啊？今次終於唔使寄存啦，所以入嚟買寄存即係咩咧？即係呢個啊，要擺喺個櫃裏邊嚇。係咯。好啊，有水柿啊，甜柿冇問題。可以啊啦。幾靚添喎仲。檸檬呢啲係一袋袋嘅國產嘅，7蚊2粒。啲物價又好似平啲喎嚇，2蚊5毫8，哇2蚊9毫8，應該係2蚊9毫8呢個。3蚊啊！應該係呢個3蚊個款啦嚇。有啲係熟咗食得啦。係啊，食得㗎啦。呢啲唔會太甜，水分居多嚇。2個人食一個。2個人食可以啊。啲水果啦嚇，我睇下仲有冇啲咩飲品可以買啤酒啊？又買5送1，飲到聽朝唔使翻走啊！仲有啲馬來西亞飲品喎，喂，你睇下左邊嗰個，唔係嗰個係泰國嘅，
嗰個咯係嘛？選擇都好多嘅嚇。即係堪比咧喺廣州嗰啲小型超市啊，有啲小型超市都未有咁多嘢賣嘅。不過而家呢度變得好咗啊！上次嚟咧真係好反感，又話要驗包咁嚟一次嘅，係啊。今次幾好幾舒服啊！哦，連呢個青金汁都有。北冰呢啲係橙汁。呢隻水橙。呢種咧攞嚟溝嗰啲梳打水好飲。係都係出去買啲蔗汁。係啊，係咪？咁我哋就蔗汁要夠走啦。試啊，買實有㗎。啤酒，不過我哋嘅酒店應該冇雪櫃。汽水咁啊，之前同大家睇過啲汽水啊，都係咁嘅價錢嘅，係咪？光橋牌、陽光橋牌豆豉，一罐喎，食有排食呢啲咪。有啲人成日食㗎。哦。我哋就少煮啫。好少蒸排骨香啊。辣味又有，仲有刀嗰啲咪得。嗯。成分啊！係啊，買齊啊！呢個鎮就唔係好大嘅，咁我哋就打算係上翻架車先，再慢慢睇酒店都未遲，甚至乎啊開翻架車去酒店樓下先再 book 都未遲，因為大同小異啲價錢都係100幾十啊咁嗰啲咯。咁去翻鎮中心嗰度住嘅，我哋計劃係揾個停車唔好咁囉嗦就得㗎啦嚇。架車喺邊㗎？嚇！上次我哋有冇食過呢間？我都唔係好記得。好多廣州車過嚟啊！係好多廣州車啊嚇。中山啦，佢呢度係個好處咧，就係佢話佢嘅近咧又唔係好近喎嚇，遠咧又唔會好遠，啱啱好，即係開2個零鐘頭咁樣，唔會話好吃力。尤其咧啲人揸下車又唔好太辛苦，新手都頂得順嗰種嚇。你去到湛江嘅中間，啱啱喺中間。係啦，啱就係開始有少少攰，咁啊就喺呢度啦。就喺呢度啦。係啦。咁你可以食餐飯。係啦，而且咧以前啦，我啱先喺社交媒體啊，我唔知係點啊嚇，嗰個月亮灣嗰邊咧，聽講以前係要收費嘅嚇，依家咧因為佢嗰個碧桂園啊，真係實在冇辦法運營得到落去啦。咁點辦咧？咁就只能係交翻俾政府做，當地政府做，好似話免費咁講，自助快餐添啊嘛，幾好啊！當地人就喺度咁樣生活㗎啦嚇，就唔係淨係旅遊嘅生意嘅，平時就係咁生活㗎啦。因為我哋而家買埋蔗汁先，架車就喺前邊嘅，唔使睇啦，我都認得啦。蔗汁呢度啊，哇！嗰啲蜜蜂定咩嚟㗎？蜜蜂呢度都有一個超市㗎嚇，我哋先頭嗰日買咗支蔗汁啦嚇。咁啊，見到好多蜜蜂，真係蜜蜂嚟嘅，就唔係烏蠅。好鬼靚。啲屋係村民啲屋，係啊，好靚。係。咁佢有啲係改建嘅，翻新下咁咯。我哋而家就去酒店啦。哇！呢條路嗱，我哋翻新中。喺依個角落頭嚟啊。嗯。就係咁啦，全部都係海啊！佢周圍都係。嗯。哇！呢件啱啱整路啊。係啦。轉左。係呢度轉左。佢就好多呢啲路口嘅，條路都好似樣嘅。係啊。呢邊又另一個區域㗎咯。都唔係先頭嗰度啫噃。市場嗰度咩？係啊，之後咪喺度買蔗汁咯，係。漁村啦，又或者叫真係。買未到旅遊區，前邊就好多高嗰啲屋就旅遊區，酒店啊。酒店就喺前邊嘅。以前咧，佢冇酒店嗰時咧，就係住呢啲嘅村民嘅屋啊。咁啊，啲村民就攞自己間屋出嚟，咁啊出租。嗱，前面見到旅遊巴啦。係啦，嗱。係咪？旅遊巴喺前面。喺廣州開車嚟到啦，係咪？嗱，嚟到啦，差唔多走噶啦，旅遊巴有一啲，如果星期5、星期6嘅。星期5嚟就走咯，星期6嘅又差唔多嚟到啦咁咯，或者嚟到呢度食中午飯咯。係啦。嚇！旅遊巴就唔包飯嘅，就包車費嘅啫。係咯，我都唔係好認得噶，可能去到前邊會認得啦。我呢條唔係主路啊。係，唔係主路，唔係海邊嗰條路。係水浸啊，浸晒啊！怪唔得佢整翻搞基建。呢度就係酒吧街啊。
哇，咁樣樣啊！又變成咁啦。嗱，呢度就海邊啊，又有得來料加工大排檔。哇！呢度啊真係海邊大排檔，住就可以住呢一種噶啦。嗯，之前颱風啊，哇！呢啲全部浸晒。浸晒喺呢度都浸埋啊。嗯，我哋上次好似就係住呢啲民宿係嘛？係啊，跟住佢係仲要浸多一層啊！哇！真係颱風啊，真係對海邊啊最大嘅影響。呢邊有一啲啊爛咗啦，爛尾咗啦。係啊，呢邊已經爛咗尾嘅啦，呢邊呢啲就。都冇再起啊！唔起啊，起都冇人住，租唔開。呢呢啲都係100蚊晚，再起呢啲50蚊，你賣豬肉都唔止100蚊。係啊，所以佢而家就係有一棟啫嘛。係啊，上次咪住呢棟咯。我哋去後邊睇下有冇其他唔同嘅選擇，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咁就係得呢嘅介紹。棟嘅啫。你跳落去嘅喂，我唔係。就係呢啲啦，住咁你可以住望海啊。嗯。嗱，上次咪喺度關埋門嘅。係啊，仲要話唔知幾多錢啊！喂，問你有冇興趣買啊？咁我笑死啊！我哋去前邊嗰堆啦，係嘛？摩天輪嗰度。住宿嘅地方啦。呢啲係民宿嚟嘅。民宿啊，就係通常我哋會揀翻沙扒灣內咯。唔係咁樣揾，係72蚊、101蚊，最貴啊224。全部都係民宿。全部都係民宿。咁啊，揾一間96蚊起。嗯。就係呢個公寓啦，其實就係。嗯。咁啊，你啊揀一間咁啊係啦。是但點入去睇下。沙扒灣綠景樓。咁啊點一間。哇，就係咁啦。海邊民宿。嗱，好就係呢種咯，都可以啦。嗯。只不過係咪望海㗎咁樣？我哋係揀好咗一個酒店啦，就喺前邊嘅嘢，嗰度入去。咁咧揀咗邊間啊？我哋係揀間靜海景150蚊，係嘛？雙床房梗係啦。橫掂都係啦。500蚊咧，我哋係揀平嘅。而家咁平咧，我哋就揀啲靚嘅。平啊嘛！尤其而家淡季。淡季啊嘛！你梗係一揀啊揀間靜海景㗎啦。係啊。 4人入住嘅呢啲就。 4人就唔使。呢個咪啱咯。豪華靜海景雙床。係啊，咪就係呢個咯，係嘛？4人嘅佢話。你唔使理佢幾多人啦，總之有2張床，2張房一廳。 2張米半雙人床咪4人啦，即係雙床啦。一房一廳。我寧願要下邊嗰個。係啦。呢種就靜海景。係啦。佢靜海景就係。 2張米半床啫嘛。 2張米半床一出嚟就。一出嚟就海景，同舊年我哋住嗰個差唔多，不過就個望海都望多啲啫嘛。係啊，望多啲佢就。就呢個啦，撳掣。撳掣嘛。撳掣。呢個民宿咩海景公寓呢個就係咁啦。係啊，個車鏟埋上去喺嗰度。個車就停埋上去。喺嗰度上埋去咪係咯。佢嗰個招待所就喺度啦。係啦。前台。前台。有冇人啊？應該有噃。仲有電雞出租。有。我睇下呢度上唔上到去先。哇係，因為佢之前啊颱風啊。係啊。颱風之後咧，就依度破壞得好勁啊！啲海水上到去啊。係啊。依度全部浸晒。而家仲喺度搞緊基建，重新。上唔上到去？呢個辦理咗入住啦嚇。啱個颱風。舊年又係住呢度嚇，今年又係住呢度。全部車浸晒。係啊，嗰啲海浪啊，老細拖鞋都吹4米高，啱先我哋4米啊。係啊，辦理入住嘅地方浸到去嗰。應該上到嘅。你嚟到呢度就。慢慢咯，咁你呢下都冇問題嘅。係，你幫手睇住得㗎。又入咗嚟啦，老細都認得我哋啊，3棟，唔知喺邊啦嚇。面前呢度就係3棟啦，今晚住26樓啊，上去。係啊，已經貴㗎啦，我哋租得。如果你長租嗰啲，一來又會再平啲，二來就唔使日日對住個海啊，租啲平啲、襟玩啲嘅。哇！啲樹都斬晒喎，你睇。颱風㗎嘛。係啊。颱風嗰時啊，浸晒咗。4米高啊。好
多車浸晒啊，嗰啲車慘啊，係啊哇水炮車啊，真係見到真係鹹水嚟㗎嘛，仲得啦，就喺呢度入去嘅。咁另外佢哋都有呢個租電雞服務㗎嚇。我哋喺湛江嗰個諗住去嗰個行夜市咪榮盛㗎咯。呢個叫珊瑚海。我老細又發咗開門密碼、WiFi 啊各種嚟㗎啦。咁啊，因為之前咧已經嚟過一次㗎啦，所以係咪？當時走嗰陣仲俾個好評佢添，當時就住咁嘅房，應該今次都大同小異㗎啦。今次係正海景啊，正啲係嘛？係啊，係啊，俾多20蚊啫嘛。個沙棚灣就喺晒你面前啦，係咪？咁啊，超正啦！好正，行啦，惠谷就係呢間房啦。咁啊，佢就俾咗個密碼嚟嘅。呢個寫住159922615。哦，呢個同舊年係冇乜分別嘅啫嚇，但係好似望個海係唔同咗嘅，就係呢度啦。老婆就話好似小間房細咗啲，但係又高啲，都細啲冇乜所謂嘅。哇！成個海係呢個方向係會正好多啊，同埋畏高啊，我唔敢行過去啊嚇。大家喺度咁樣睇下算啦。呢咧就係海灘咯，咁啊架車就停咗喺下邊，其實都睇到㗎啦嚇。嗰個位置鏟上嚟嘅，睇唔睇到幾部電雞嗰個位？呢度過去咧就係有個摩天輪咯，夜晚個夜市啊、開 party 啊、燒烤啊就喺嗰度嘅。好咧就仲有得洗咗衫喺度掛下啦，啲泳衣啊嗰啲啊，同埋仲有一個洗衣機啦。電咧喺嗰度，呢度個電掣喺呢度，因為民宿咧通常都係咁樣，佢唔同酒店。佢平時就關住晒嘅，係咪？成個就開咗啦，咁啊同埋仲有雪櫃嘅噃佢，呢一點啊抵讚啦。咁但係咧，個雪櫃咧係長期關住嘅啦，已經係揀咗貴嗰間㗎啦嚇。80幾蚊都有啲。電磁爐啦，煲水係啊，海鮮都得啦，你。係啊，你如果喺個車度你有個煲，咁你又可以喺度烚下啲海鮮咯。海鮮啦嘅。唔開火嘅嚇。唔開火嘅。唔開火嘅。電磁爐。上邊可能仲有個煲㗎係嘛？都唔知有冇啊，唔理。呢個唔係，肯定唔係。呢個係抽油煙機嚟嘅啫噃。風筒啦，經濟好，個個都想趁低吸納，個心態又係第日貴咗就可以賣咗佢各種，咁都幾企理啊！大多咗一個床位咧，其實嗰度再擺多張床都仲得㗎，係咪？呢度2張床。之後拖鞋嗰啲咧，佢就唔會再俾一次性你㗎啦嚇。所以平時有時我哋去開嗰啲酒店咧，係會攞咗人哋個一次性拖鞋去嘅。至於洗手間咁，你肯定係冇嗰啲便捷酒店咁企理㗎啦嚇。乾淨咯，煲熱水㗎啦，呢就沖涼房啦，或者刷牙啊呢啲各種都有㗎啦嚇。平時咧咁佢哋啲電掣都係會掹晒嘅，好似下邊嗰個咁咯，都已經掹咗電掣嘅。呢個咧就要確保佢係會發熱先得，不過咧要觀察一下嚇，啲儲水式嘅唔係驚佢漏電，而係驚佢到要用嗰陣唔凍啫。仲有一次性毛巾添，佢仲要係呢種喎，呢種有一次性毛巾。嗱，一次性毛巾。毛巾、浴巾套裝呢種仲好啦，各種都有㗎啦嚇。民宿都搞得幾靚下。搞得幾靚啊！即係唔係話以前嗰啲邋邋遢遢嗰啲嚟。唔會㗎啦，唔會。個個都知道住酒店係咩標準㗎嘛。係啊。咁而家你既然做得民宿嘅都，你要知道嗰個標準。冇錯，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大家如果一路有睇我哋影片，大家估一下上一次我哋住得最差嘅酒店喺邊咧？邊啊？你回唔回憶到啊？近期啊？我真係唔知啊。海口嗰間。哦，海口啊，最差係海口。係啊，如果呢一度係假如呢度係最滿分10分啦，海口最多得5分嘅。係啊。係咪？佢殘舊啊，其實細冇所謂嘅。就係舊啊！你譬如個廁所啊、裝修，你一定要更新嘅。你唔更新嘅，真係你就好難嘅。係啊，殘舊。咁嚟呢度就基本上都好滿嘅，該有嘅都有。係啦，佢呢啲民宿比較少人住啊嘛，咁你就比較 keep 得比較深。冇錯。先頭食嗰個海鮮未食晒，咁你可以擺住喺度，熄埋佢。
早知買個榴蓮啦嚇。咁啊呢啲冇問題嘅嚇，佢唔會話，你做咩要食榴蓮啊？咁你唔好抹落張床啦，咁梗係。夜晚仲可以睇到嗰個摩天輪轉嘅，唔知而家會唔會轉啊嚇？因為淡季唔知啊。同埋中間仲有個嗰個就係青洲島啊，咁但係我哋唔去噶啦。啊好多海島啊，海咁大個海，哇！4米浪啊，哇！係啦，咁我哋都稍作休息先。休息完之後，我哋會去海灘嗰啲行下啦。到時嚇，稍作休息先，執下啲嘢先。